你唔使怕醜㗎啦，大個仔係時候娶老婆㗎啦。今日有冇帶女朋友過嚟？冇女朋友，好啦，馬上有老婆，唔使要女朋友過嚟，真係。在呢幾關嘅考驗當中，我哋呢一位新郎哥同埋我哋嘅新娘子，終於緣由天定，有情人終成扣肉啦，唔係終成眷屬。佢哋喺所有來賓嘅共同嘅見證之下，愛嚟族嘅隆重嘅拜堂儀式正式開始。溫柔啲，將新娘子嘅頭巾揭開佢，睇睇新娘子靚唔靚先。你要溫柔啲㗎，攞住呢邊，俾掌聲佢。你真係，你執到啦嗱，滿唔滿意？滿意。你啲口水都出晒嚟啦。你做咩咁㗎你？大家話靚唔靚？點解今日嘅新郎唔係我？好，呢個你嘅新娘子嚟㗎，你叫人啦你拜咗堂要叫人叫老婆仔㗎，你叫。老婆仔。咁馬頭嘅你。好，而家交杯酒。交杯酒咧係愛嚟做代表住婚姻甜蜜幸福長久嘅意思。咁呢一杯交杯酒咧，入邊裝載住係愛嚟做嘅水酒，唔使驚啦，入邊冇啲物質㗎啦，係酒嚟㗎，呢啲好嘢嚟㗎。嚟愛嚟做嘅交杯酒有佢哋自己嘅傳統嘅習慣，咁你按照我講嘅嚟做。首先你望住新娘，你唔好成日望住我，你望住我你飲唔落㗎。行前啲，係啦，大方啲，攬住人哋啦。飲啦！3、2、1，飲食。飲完呢杯交杯酒，甜甜蜜蜜，幸福長久。我哋掌聲送俾我哋兩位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哇，真係我覺得呢杯酒甜唔甜啊？甜，肯定甜啦，甜到入心入肺添啊！我同你講，我都馬上我記翻起啦，你係上門嘅姑爺，你係搶親嘅。咁咧，上門嘅女仔咧，第一件事要做嘅咧，就係抱住新娘子去拜訪屋企啲親。